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夏天適合飲用嘅清潤湯水，就係合掌瓜淮山薏米湯。先睇睇今日嘅材料份量先啦。咁我呢個呢，就去咗核嘅紅棗啦。咁如果大家唔怕燥嘅話呢，都可以揀翻有核嘅。咁蜜棗同紅棗呢，就先洗乾淨，咁就唔需要浸。咁洗完之後呢，直接備用。呢個呢，就係生薏米同埋熟薏米。咁生薏米呢，就有驅濕清潔嘅功效，咁熟薏米呢，就係健脾養胃嘅。咁我將乾淮山同埋陳皮都放埋落去一齊洗乾淨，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呢個呢，就係合掌瓜啦，又可以叫做佛手瓜，又有滋補解燥、疏肝止咳同埋有助腸胃消化嘅功效啊！咁佢對咳嗽痰多呢，有非常好嘅療效嘅。咁呢個粟米啦，咁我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會處理佢啦。咁呢個瘦肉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會飛水。咁合掌瓜呢，就頭先已經洗乾淨啦。咁我而家將佢頭尾切走唔要，咁我就連皮呢，就一齊切件。咁粟米呢，頭先都已經洗乾淨啦，咁呢，我就會用刀呢個角位呢，就將佢切件。瘦肉就凍水落飛水。咁瘦肉呢，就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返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冚蓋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加入鹽就可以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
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合掌瓜淮山薏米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